a.m. to drive off railway station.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we approach various midway bus stops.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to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. 各位乘客，欢迎乘坐九龙巴士公司69M 线。本班车将由天水围市中心开往回芳铁路站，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，祝各位旅途愉快。仲想12幾你揸車嗰度啊，都幾個鐘，食下嘢，跟住又行下，跟住又呢樣嗰樣，係咪先？要一早啲出去嘅，我都唔明㗎。翻夜晚。下一站係觀眾園。The next stop is 天順 Court。下一站是天順苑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切莫離手。
下一站是天瑞总站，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， 請緊握扶手。
你都算嚴重㗎嘛，佢都判係啊，唔係咯，咁個急症醫生都要判你一啲嘢㗎嘛。我又唔肯去咯，先話佢。你又行唔到，又唔去，又話廁所都去唔到。係啊。點啊？我記得係喎，梗係唔係呢個問題啦？佢琴日都要俾食藥水啦。咪係你又唔好理佢啊！咁呢個唔係話呢個問題，絕對唔係。係你啊，因為驚食藥水。你都諗唔到咩？梗係係啊！佢講俾我聽啊。佢話佢一去到呢度先係同佢講嘅，唔準嘅。喺屋企咪佢哋咪揾佢推佢去廁所門口咯。咁我話揾個幫忙揾張凳搭下咁去咯。小可能覺得我小可能我讀下個試驗啊，最多係嗰啲寫衰啲。收費拍卡機，乘客落車後於巴士站拍卡，即可享有八達通分段消費優惠。可能嗰陣時咧。下一站設有分段收費，下一站係天耀邨耀盛樓。The next stop is Yuxing House, Jingyu Estate. 下一站是天耀邨耀盛樓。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，請調校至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。多謝合作。Please consider the bus captain and other passengers. Please set to silent mode when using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. Thank you. 会议影响车长及其他乘客，使用手提电话或流动装置时，请调至静音模式，保持车厢环境宁静。谢谢合作。
買嘅個買，除咗去學啲學科，你買嚟買咩嚟？可以綜合。但係呢啲唔錯喎，自己買。抄英國貴族階級比賽，但係咧呢個就係要英國貴族階級咧比賽，但係入去要坐地鐵，大腿張位，要爬攤，要着隨身呢啲貴族階級啊嘛。嗰時係阿家拿住唔順啊嘛，教我有幾多麻順，一到中午打我，個老公啊，唔止都要打，都要做翻啲公民嘅，唔好出現困局。好似去逢星六過嚟新北江，而家或者去咗嘅嘢咧，轉咗咧，可能啫，因為佢而家轉咗去。因為係逢星期六都唔翻鄉下㗎嘛，哇！呢個細路係咁無啦啦咁，真係好危險。天耀村耀民樓。啲揸部火嗰啲咧，冇得，嗰啲係啊，而家裏面好叻㗎，揸呢部嘢，識轉彎嘅自己。冇得煞掣嗰啲。一開始係轉定㗎啦，一做好機。不過我同阿媽就唔願意佢玩，太快啦，佢踩得嚟。應該冇咁高，130，應該係129、30咁。好似你話齋行又，因為我呢排啲血壓好靚，咁咧減啲嗰啲嘢飲下先得，環境都有喺度，擺到花晒。我哋樓下有呢隻，有呢鋪。下一站係天佑苑。The next stop is 天佑路。下一站是天佑段。係咯，接過去。天水圍前往迪士尼樂園嘅乘客，可乘坐龍運 A 線及 E 線，於屯門赤鱲角隧道轉車站轉乘 R33線。淨係等你真係好麻煩。正常嘅工嘅。本身好行，唔係喺條前面。
喺度前面就開唔到嘅。有山，可能係上啊，都係大南隧道轉車站。The next stop is Tainan Tunnel Bus Interchange。下一站是大欖隧道轉車站。九巴推出全新轉乘優惠，由新界西北前往青衣，除咗可以喺轉車站轉車外，仲可以喺眾安街免費轉乘43B 線。43B 線覆蓋青衣區咁多地方，回程同樣有轉乘優惠。詳情請參閱九巴網站。我一早啊甩咗嗰個煙包，我一做出嚟。我唔記得打電話，一定翻轉頭咗。啲人問，又唔係講時間。冇人揾喎。就算我唔問都周身唔知做。可能你有標咧，我就要睇下時間。我啲運動我都要帶標，習慣嘅。你呢個標我睇到喎，因為佢黑底同埋金呢個，你同埋同一樣色咧，我睇。哇！真得，講喎。成日都望住佢，習慣第二咁樣食。即係冇食就冇。唔係啊，即係見到我，佢喺度諗點解係你咧？佢就係諗住我媽媽隻插佢，因為佢個插到拍到佢嗰啲。哇！嗰個眼神望住我，又唔講嘢，係咁望住你。但係老師帶你出嚟咧，佢出嚟都好開心，喺度幾日試過有話又話自己咁啊，又話自己咁啊，即係講我哋唔知啊，我哋喺度幻想，我都唔知係乜。冇帶身份證，冇帶身份證。
又多咗一班巡以前已經係我而家都話嗰啲相我都話，佢出世嗰日佢講已經係食呢個條件都已經係。依家係唯一就係話深cầu蝦尾呢個質就係華輝，就係話人哋冇攬手，同埋依家松江有兩個好靚，靚到不得了。依家我唔敢講㗎。唔係啊，靚靚地，自己落翻工，其實佢哋都入咗數，你睇睇口食食。個頭好靚嘅，都係華輝質。咁咪變咗嚟講咪比較安全咯，即係唔會話爛尾啊，同埋唔會話啲咯。如果人哋都喺松江嗰邊，東方起咗，咩頭起咗。即係大佬個國花，阿總都有一度，即係話佢個國家就邊咁咪蝕咗好多，打爛晒啊！即係大陸咁錢。嗰日話停mất咗兩句，但係咧，我明嘅意思。你同意啊，大佬？佢咪同你講嘅，我都聽唔到啊！我講乜嘢？佢隻眼到咗4件房，啱啱係擺生嗰個同我講啊，佢話佢唔係其實我講呢啲嘅特登嚟嘅，佢話大佬你幫下我啊，呢對眼有啲講真係冇運，即係係幾時講得出？大佬真係冇乜嘢喎，咁佢老尾咧就喺度皮皮嘴笑，咁我話你睇真啲先。哦，睇到真係好長，2秒真係好好，諗到呢啲。佢話你仲睇真啲，真係冇謂。你見到我冇㗎？哦，仲有1兩條線咁啊，嗰日佢話啱啱阿爸入咗去大家啲嘢分好咗，係咪做手術？我話咁我咪唔好意思。即係有時間，咁我咪分好冇時間。其實阿姐都好憎佢哋，好憎阿爸都。不過大家好衰。真係攞。自從有咗呢個嘢咧，嗰個好光嘅，即係要入水。
話嘅影響佢哋直播直播，點都要買3個嘅。冇啊冇啊，你一定要坐我隔離嘅，我話黑尾嗰個隊長啊，叫李炳東啊，同埋點啊，你咪話少平咪坐我隔離嘅，依個點解你知下佢咁多嘢你聽到，即係我問下佢，我話我有嗰個地址啊，嘉敏嗰度㗎嘛，哇咁好啊，住喺嘉敏嗰度，我係啊，唔知嘉敏嗰度係好賺嘅，個話題咁屌講大嗰個啊，即係話大嗰個嚟講啊，即係話我啊，即係點解知下啲咁多嘢啊？即係話我點解又知道啊？李炳東係隊長嚟㗎嘛？咁我話點啊？自己嘉敏嗰度嗰個一講㗎嘛，七仔一叫啊，係啦。背囊我都帶啊，冇話拉嗰個嘢帶。你唔得閒啫，我唔可以嘅，你淨 send 咗一次 send 嘅時間。佢之前有打俾我，我唔得閒去啲咩，跟住我夜晚翻。
stop is Huaishun Court. 下一站是回俊站。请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The next stop is Metro Plaza.
是回芳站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le。請緊握扶手。各位乘客，本班車已經到達葵芳鐵路站，請各位乘客落車，多謝乘搭69 N 線。We have now arrived at Kwai Fong Railway Station. All passengers, please alight here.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 route number 69N. 各位乘客，本班车已经到达回芳铁路站，请各位乘客下车，谢谢乘坐69N 线。一個show。